Hi， 直播啊 ，OK。Hi， 今日得我咋？等先，開個鏡頭先。好，起身先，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？哇，咁得閒嘅，大家唔使返工㗎。諗住呢個鐘數冇乜人睇添，我咁早。今日得我啫，因為佢哋兩個都唔得閒。哎呀，會唔會跌落嚟㗎？唔會啩。Hello， 新貨。因為咧好多褲啦，翻咗好多褲喎。咁咧，我啱啱都喺度諗緊點樣同大家分享咧？分享咗呢個褲先啦，不如因為真係太多。咁我翻咗都幾多下新，即係好多新嘢啦。咁所以咧，同大家講下新褲先。短褲開始好冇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簡單而隆重咁樣開始啦，好冇？因為今日得我，咁得我咧就係又係快貨啊！你睇下都幾多褲下㗎？你睇我而家着緊呢條都係新㗎啦，然後好靚啦，跟住有一堆新嘅短褲啦。其實出得相我都出咗㗎，大家都會見到嘅，因為我呢排好忙啊。總之大家俾咗錢嘅，我哋都會盡快出俾大家。我哋覆信息慢，但我哋出貨係好快嘅，即係你問咗價錢。你又俾咗錢，跟住我哋就會好快幫你跟進。如果冇貨咧，我哋就會退款嘅，放心，唔會爭你錢嘅。所以大家係咯，即係講個信字啦。我哋係唔會呃人嘅，放心。你唔啱都可以寄翻嚟換，但係覆信息就會慢啲，因為人手有限，所以請體諒。大家最緊要講個信字咯。如果你覺得我哋係信得過，你就過錢，跟住咧我哋就會幫你跟進你張單，跟住就會好快收到㗎啦。咁係啦，今日講咗啲下新先啦，都幾多新嘢。咁所以咧 ，hello， 今日得我咋？清楚嘛？聽唔聽到啊？呢個鏡頭都 OK 啊，嗬。等先，我攞走個箱先。搬過嚟先，因為即係啱啱琴呢幾日拆嘅。好，咁咧講咗下身先啦，下身都幾多啊？由短至長啦，好冇？咁下身我而家着緊嘅呢一條咧新貨嚟嘅，係啦，咁佢係辛苦晒我啦，多謝晒，真係幾攰啊！其實我都好眼瞓，啱啱食完個麵好眼瞓。咁咧係啦，講咗呢個先，我哋唔好扯，我哋出去個人撈唔到啊！嗰啲澱粉質上腦啊，好眼瞓。好，咁呢條褲仔咧就係新翻嘅，係啊，大家都等咗好耐，我都等咗好耐。翻貨比較慢啦，咁佢咧係一條橡筋腰嚟㗎。你見到咧佢係超闊啦，咁其實我係可以低腰着都得嘅。咁佢係有細中碼嘅，我而家着緊細碼 S。咁其實咧佢係屬於比較偏大啦、偏降身啲啦，同埋偏 casual 啊，即係好多靚女之前着開中碼至大碼嘅靚女咧，你可以問我哋攞翻個 size chart， 因為我自己着開細中啦，你當我係細中碼嘅人啦，我着呢個中碼咧係啱啱都有少少鬆嘅，係啦，有啲鬆嘅，咁所以大家可以看着辦。同埋咧，佢係真係幾降㗎，你睇下我而家冇燙冇剩啦，佢個牛仔真係好降身，好立體咯。多謝你有關心我，食咗一個午茶，食咗個下午茶。個下午茶仲要喺我鋪頭附近咧開咗間船麵啊，泰國船麵幾好食喎，不過就少少貴咯，但係幾好食嘅。佢個湯底好食，希望佢唔好咁快執啦，同埋希望佢 keep 到呢一個嘅個湯底係自己做㗎啦，唔好加味精啦，因為我一食味精咧我就會好敏感，就會眼瞓嘅，所以我知道。係阿朱入咗 Facebook 嗰邊啦，咁佢會幫我打字嘅。咁今個月嘅 promotion 咧就係500減30啦，跟住800減70，然後1200減100，2000減180嘅。咁大家其實 join 我哋嘅 promotion 係超抵嘅，所以大家買多少少嘢咧，買夠500已經減30啦。OK。
好，咁呢條褲其實好正嘅，即係如果你係啲小肥有肉地嘅靚女咧，就一定啱。同埋佢有中碼㗎，有 M size 㗎，M size 都好大條下個，攞條睇先。呢堆都係細，少量現貨啦。同埋我覺得呢條褲出色㗎，因為應該係好多比較有肉地嘅靚女咧會買，即係一定啱着。因為首先佢係比較廣啦、闊身啲啦。你見到我呢個位咧，我係冇入邊冇任何嘢㗎。你睇下我都咁降，係啦，幾靚嘅其實。同埋佢係一個深色嘅洗水，深色嘅牛仔洗水，係啊，實物再深色少少嘅，因為我見到過咗鏡咧都有少少淺色，但係實物係再深色啲嘅，靚嘅呢個。呢個靚，咁大家可以 DM 我哋啦。呢個係358啊，358牛仔褲其實都唔想煩之下咧，我哋大部分都係358㗎啦。跟住咧，我會試第二條啦。我順便試埋啲上身啦，不如就更加唔使煩。恤衫呢個上次係咪出過咧？死啦！唔緊要啦，我再出下。唔好恤衫出咗，我哋就唔好再出啦。外套仔咧，呢一個咧上次出咗個卡其色啊，賣晒喎，勁好賣咯。跟住咧好多新嘢，但我都未得閒講，未得閒試晒咯。跟住咧，我哋其實仲有個灰色咧翻咗嚟啦，呢個灰都好靚喎，呢個灰。但係卡其咧都一樣翻緊嚟嘅，大家可以訂嘅。咁呢件 cardigan 好好賣啦，佢係一啲都唔厚嘅。其實而家個天氣係100% very good 嘅，因為有時室內咧都會覺得凍啊嘛。咁涼涼地啦，放你遮冷氣咧，呢個係一流嘅，一流啊！佢係有頂帽仔嘅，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有頂帽，咁樣係咪？咁樣咯，都幾型嘅其實。咁仲有個卡其色咁樣，係啦，佢有頂帽嘅呢個 cardigan，係 OK 㗎，唔錯㗎。係啦，同埋咧佢係舒服嘢。係啊，呢條牛仔褲都覺得好啱你，不過我唔知你會唔會好降咧，應該 OK 嘅，但係幾型咯。同埋佢好啱啲有肉地，我諗 Goffy 應該好中意啊都。跟住灰外套呢個都好靚，呢件係仲有卡其色㗎，我自己覺得兩隻色都各有各靚咯，係啦，你哋可以參考下自己中意咩色。呢件298嘅就超抵嘅，少量現貨啦，同埋佢個帽咧呢啲位都做得幾靚，即係佢個帽呢啲都幾 casual，係啦，即係啲啲冧冧咁樣搭下，我覺得而家個天氣都 OK 啦，即係就咁擺個手袋你都唔驚話好大嚿。OK 嘅呢個要買。跟住牛仔褲落嚟咧，就仲有呢一條，呢條都係新嘅。呢一條咧就會偏短身啲嘅，咁建議啲瘦啲嘅靚女買啦。我而家試下俾大家睇下。得我一個咧，人手有限啦，但我會好快咁樣換出嚟噶。好快啊！好，咁咧呢一條牛仔褲咧，我而家着緊係 S 啊 S， 咁咧佢呢個係啱啲瘦瘦嘅靚女啦，因為佢係細中大碼嘅，係啦，我而家着緊係 S。咁你見到其實我都係啱啱好啊！如果我自己嘅話，我會揀中碼嘅，因為我自己中意咧鬆少少。嗱，呢一個係 for 啲瘦細嘅靚女啊！咁你見到後邊咧，佢係有特登做一個雙褲頭嘅雙褲頭，其實咧係好靚啊呢條，因為佢啲洗水啊、啲 details 咧呢啲位咧都做得好靚嘅，係啦，咁啱啲瘦靚女啦嚇。我着咧，我其實要中碼，但係呢個細碼咧，我着都 OK，都 OK 嘅。但係咧，你預翻佢係高腰啊，因為呢條係高腰啦，但係舒服嘅，佢成個肚仔咧係包住我嘅，係啦。不過我自己咧而家都一把年紀啦，就唔係咁適合着啲咁緊嘅褲，所以我自己都有啲辛苦。最好咧就着翻啲鬆身少少嘛，即係着開鬆就中意着鬆咯。咁但係呢條係好靚嘅，其實如果你係好身材啊、瘦嗰啲靚女咧，你買呢條咯，你實冇錯嘅。即係如果後生多幾年咧，我都好中意着呢啲咁短嘅牛仔褲。咁我哋都要迎合翻啲瘦嘅靚女啦，咁所以我哋都
買咗啲瘦瘦嘅牛仔褲俾大家。咁咧著翻件恤衫啦，遮一遮啲肥膏先，因為佢太窄啦。咁咧係好靚嘅呢條，呢條都係358細中大碼。而家我着緊 S， 係啦 S 啊，呢條靚，遲啲我會補翻啲 views 嘅，我啱啱又影低咗啊，咁希望可以 po 翻啲 views 俾大家，咁睇多 details 啲啦。係啦，呢個358，呢件358，呢件恤衫都係358。呢件恤衫有2隻色嘅，有呢隻色，有奶茶色，奶茶色都好靚，奶茶色就比較特別啲。咁其實呢個奶茶色咧，襯牛仔都好好睇喎。順便講埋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多套裝嘅，大家一定要聽埋落去。譬如呢啲套裝都係新翻嘅，呢一堆都係新翻嘅套裝一套嘅，咁大家要睇埋。我就試下快講啦。OK， 咁係，仲有啲 T 恤都係新嘅。OK， 到牛仔褲想唔想睇一場？咁我講咗短先咯，起碼因為牛仔褲我其實出咗 views 啊嘛，咁大家可以睇。咁我而家出咗短褲先嚇。咁好，呢條係短褲啦，跟住第二個款就係呢個啦，呢個都翻咗啦，呢個都好多靚女等咗好耐，都係翻得比較慢嘅。咁就係一條冇洗水嘅牛仔短裙，前裙後裙。咁佢係短褲嚟嘅，呢條咧我覺得都好靚，我試俾大家睇。都喜歡的，咁我快速咁樣攞件衫先，呢件都係新衫，我自己都覺得幾靚。等我一陣啊，得我一個人咧就窄細少少嘅。你哋食咗飯未啊？各位，食飯啦嘛？我盡量快啲出嚟。哇！呢條舒適，呢條舒適。唉，年紀大都係中意着啲鬆身少少。好，呢條咧就係冇洗水嘅前裙後裙啦，咁係好出色嘅。咁佢首先咧就係我着緊大碼，首先留意翻呢條裙咧係會偏細少少，偏細少少。咁大家可能要預買大一個 size， 如果唔係咧，其實我着開細中我都要着呢條嘅大碼，你就知咩料啦。咁佢入邊係短褲嚟嘅，短褲，跟住咧後邊都係短褲，係啦。咁佢但係後裙、前裙、後裙，咁就係其實類似呢一條呢一個款，之前好好賣嘅，我哋都而家都仲有貨嘅，大家可以DM 我哋啦。呢條係338嘅啫。咁佢呢兩個色都好好賣，係啦，跟住就呢一個咧係會比呢一個長少少咁的多嘅少少啦嚇，係啦，咁同埋佢舒服嘅，你睇我着大碼都舒服。其實我着到中碼嘅，但係就會變咗上大下細咯。咁本身我上身都比較壯嘅，所以我就會揀大碼咯，同埋自己都會着得舒服啲，長翻少少咁就會好似合理啲咯。如果唔係就會變咗上大下細咧，好醜怪嘅。等等啊，唔好意思。哎呀，俾大家見到我個靚樣添，唔係我驚佢越嚟越 drop 啊，整一整翻先。好，得唔得？跟住咧，呢件衫都係新翻嘅，我睇下笠唔笠得落先就得。我覺得幾靚。唉，好眼瞓啊今日，因為食咗澱粉質，所以個人勁眼瞓咯。哦，好好看哦！好，咁係一件 top 嚟嘅，入邊仲有一件背心啊，因為咁綁一綁翻條頸先。咁佢要綁翻個頸啦。點解我咁肥嘅塊面上鏡今日？係咪因為我個髮型問題？我本身係冇咁肥嘅。好，綁翻條頸個 top 先，入邊有個 top 嘅，佢有個 lace top 咧，然後出邊咧就一件小上身衫，小上身衫唔知自己講乜，
一件小 top 咁樣。咁其實佢係幾靚嘅，有少少中間係綁咗個兩個蝴蝶結啦。但係留意翻呢個咧，要比較瘦少少嘅靚女先着到啊，細碼人士啦，因為個胸圍有少少窄，少少咁多。如果我都窄嘅話咧，咁可能大家留意翻，即係比較瘦嘅靚女先着到啦。OK， 但係佢個色咧都好靚嘅。咁首先你見到佢係一個綠色搭咗個 lace 喺入邊咧，lace 入邊呢件係假兩件嚟嘅。係啦，咁呢件衫係298嘅啫，超抵，仲有個白色都好靚。係啦，白色同綠色。OK， 跟住落嚟咧，我就會換其他裙仔。咁就係迷彩最尾先。呢個講唔講？呢個好似都講下啦，好冇？呢個都幾靚。呢個我自己超中意呢條褲，100分好着。哇！肥啲都着唔到呢件衫，係咪我太大隻？我又出嚟啦，幾快好。咁咧呢一條褲咧，我自己超愛啦。首先佢超舒服，咁佢細中大碼嘅。如果你大碼嘅靚女，絕對唔需要擔心，一定啱着，一定啱着。仲有個 camel 色喺邊？camel 色，跟住呢個 camel 色，跟住我而家着緊呢個牛仔啦。咁佢有咩唔同咧？就係同呢條褲有咩唔同？同呢條褲嘅唔同就絕對真係好唔一樣嘅，因為呢個係淺色嘅牛仔啦，然後呢一個係深色嘅牛仔褲，跟住同埋呢個唔係泡泡嘅，呢個係 A cut，佢都幾降身嘅呢條褲，好立體。你見到佢個褲腳係咁樣，係啦，所以咧完全係唔一樣。呢個係有個打底嘅，呢個兩個係兩樣嘢嚟嘅，不過價錢一樣啦。大家睇下邊樣會適合你多啲啦，因為呢一類有少少降咧，如果有啲靚女可能比較肥少少咧，會顯得肥啊。咁呢個自己大家要留意下咯。我都想着咩都唔記得咗添。係。跟住其實我哋仲有好多 T 恤啦，一陣間再出埋俾大家睇。啱啱想攞咩啊？係啊，呢件黐線。老母啊！我係啦，呢條裙咧都係358，我自己好中意啦，因為佢係超舒服啦，入邊完全係唔怕會走光啦。咁因為佢有個打底，同埋佢呢度係箍實嘅。咁今日咧都已經出晒貨俾所有靚女㗎啦，訂咗嘅靚女咧都已經該聽日會收到啊。除咗 M size 仲未翻到，咁細大都已經出咗㗎啦。係啦，咁係咯，如果要細碼就可以 DM 我哋啦，因為暫時都仲有現貨。但係如果 M 同埋大咧就要訂啦。OK， 但係我自己都好中意，我就着緊細碼嘅，因為細碼我會着得短身啲。係啦，我中意短啲，因為始終佢有啲泡啊嘛。係咯，但係如果你肥高過我少少嘅話咧，你可以揀中碼，因為佢其實細同中嘅分別唔大，只係長短嘅分別。OK， 咁。小短 T 咧就仲有呢個我咁樣襯啦，呢個好靚呢件 T 都。等等啊，各位。好眼瞓啊！我呢個係澱粉質眼瞓。開翻個冷氣先。我又嚟啦，幾快？開翻個冷氣，因為好焗。呢一條嘅迷彩短咧，好似之上一個 live 有出過嘅，不過咧大家可能睇得唔清楚啦。咁我再出多次先，佢係一條好 high 短嘅短裙仔。咁咧佢係短後邊日褲嚟嘅，其實短褲仔嘅。
咁都係細中大碼，其實佢比較型格啲啦。我而家着緊係中碼，係啦，咁都幾短下，你當係一條短褲啦。咁但係佢屬於肚臍下邊低腰少少嘅，都幾型嘅。但係當然你自己個 size 就注意翻啦嚇，唔知自己講乜。即係如果你有啲肉地就唔好買呢條啦。我啲澱粉質上腦咧好眼瞓啊！突然間黐線。好，跟住呢一件 T 恤咧都係新翻嘅，我覺得好靚啊！呢件 T 恤佢係有個星星啦，然後比較窄身少少嘅，我覺得我適合戴翻頂帽啊！呢個造型係咪 ？OK，又美容，咁啊比較歐美少少啦，咁樣。咁呢一個 T 恤都好靚嘅，佢係屬於高領少少嘅，大家會見到個領會比較高少少啦。然後咧，好有彈性，超有彈性，超舒服。你唔使驚你着唔落，因為咧佢真係好有彈性，佢係着到你咧好修身嘅。個料亦都係超舒服，俾大家望下個長度先，好啱攝衫着。所以咧，大家唔需要擔心你話哇咁細件嘅着唔落啊，唔會，因為佢真係超有彈性，超級無敵有彈性，舒服嘢。我啲前音會變成點啊？啲冇事 ，OK， 係啦。咁啊，呢一件係超級舒服嘅，真係呢件都係298短 T 298，同埋佢咧係好舒服嘅，真係個料係超級無敵有彈性。OK， 咁我仲有短褲仔。呢條好靚，呢條迷彩嘅棉質短褲，我試下先，好似未試過。哇，舒服喎！呢條黐線，咁舒服嘅，哇又靚。對面整指甲收工，佢收7點啊，幫佢 sell 埋，佢收平時收7點，好準時喎！今日7點07分就收工。呢個商場冇人㗎，啲人唔開鋪㗎，係得前面咧有一間賣好似泰國嘢同埋唔知韓國嘢咧，啲衫啊兩個。嘻嘻開㗎，都幾型嘅，幾另類啦，唔係型啦。佢哋就堅持日日都開撈勁，佢哋係堅持11至8咯，有料。所以我哋開鋪其實都冇乜用，我哋就係執貨寄貨俾各位咯。咁當然你可以約我哋嘅，因為呢度係冇人行嘅呢個商場。超靜㗎！哇，呢條好正啊！佢係棉褲嚟㗎，超級舒服，可以休到嚟呢度啊！可以休到嚟呢度。我會唔會俾嗰啲而家脆咧，咪係咁 cap 啲人嗰啲 live 嘅？唔知你哋有冇睇啦？跟住我會唔會上咗去？跟住紅咗啊！跟住呢條咧係超舒服啊！佢咧係棉褲嚟嘅，一條迷彩棉褲啦，勁出色。咁今年你又可以低腰着啦。其實佢係鬆到媽都唔認得啦。我諗係細至大都可以着，細至大嘅靚女都可以着啦。你可以着到呢度啦，係着到呢度。唔知邊個話我哋咧啲直播咧就係胸下邊就係褲咯，話我哋咧點解冇腰嘅？點解你啲褲可以做到呢個效果？即係胸下邊，唔係你可以由高腰啦、中腰啦，去到低腰咧，其實都係 OK 嘅，都可以着到，舒服啊！呢條舒服嘢，出色嘢，100分，100分。仲可以着 T 恤，咁我着住呢個嘅時候，我就可以着 T 恤。咁啊 T 恤分別翻咗2個款啦，有新嘅 T 恤，咁就呢個好靚嘅大力水手。超靚，有2隻色，噔噔，有個奶茶杏色、camel 色同埋一個洗水灰，跟住有2件類似波衫嘅物體啦，都好靚嘅個顏色。咁一試俾大家睇下 ，OK，
好笑，唔知邊個話我哋咧啲衫咧，乜咁得意啊！你衫個胸以下就係褲嘅，點做到？咁咪做到咯！你陰公啲，嗱你陰公啲就係胸以下就係褲啦。阿豬最中意咁樣嘅，阿豬長期咧咁樣咯，即係跟住勁大個胸，跟住佢喺度睇緊啊，可能跟住喂呢件好靚喎，呢隻色我想講，呢隻色100分，哇！嚟着翻啲 casual 嘢，哇！呢隻色好看，高腰啊嘛，高腰咪可以瘦啲啦，嗱你可以咁高咯。去到呢度，咁如果你譬如嗱又安全喎個套，跟住又舒服嗱，譬如你襯呢啲 oversize T 咧，咁你咪高腰咯，係咪？嗱我教大家着，我自己有時都會咁着啦。譬如你着呢啲 oversize T 咁大件，你冇理由咁樣㗎，係咪先都得？啲韓妹而家都係咁樣着嘅 ，OK 冇問題，都靚嘅。咁但係你唔係個個都1.7米㗎嘛，係咪先？咁你咪高腰咯，咪高啲啊！舒服㗎，包住個肚，係咪？哇！呢件好靚，呢件我自己都中意，好耐冇買過啲咁 Q 嘅卡通 T，呢個係大力水手啊！大力水手咧，今年啲 T 咧，呢個係薄身啲㗎，出色㗎，舒服。兩隻色啊，298。嗱我睇下你個 oversize cut 係好大件，任何人都着到，同埋呢個色係超級無敵顯白咯。首先唔會黑咯，你因為我咁黑我都顯白喎。OK， 跟住再嚟呢一個灰色，灰炭灰色，我真係超黑啦！俾你睇，我曬到勁黑咯。我係去游水俾大家睇下，可能過鏡都唔覺啊！你見到我真實嘅肌膚就知道我有幾黑，可能要揾個人喺我隔離對比下先知道。OK。跟住，呢個灰都靚喎，洗水灰，油美油，呢個洗水灰都好靚。佢個 cutting 做得好好啊，好舒服，好夠大件，好休閒。跟住咧，佢個上身咧有一種骨感嘅，因為佢好個物料好達肉啊，所以咧你會覺得我着呢件衫都瘦咗，同埋佢個領夠大，都幾靚。同埋佢個料真係好舒服，好輕身、輕盈。呢個灰色都好靚，同埋佢個 print 係做咗少少 vintage 嘅效果。咁你可以襯翻個迷彩褲仔啦。其實或者襯呢個都得，呢個 camel 短，我哋試下 camel 短啦，好冇？camel 短其實都好好襯。我嚟啦，我又嚟啦。嚟 camel 短，嚟 camel 短咧，襯呢一個嘅炭灰 T 咧都幾好睇喎，係咪好睇啊 ？OK 嘛？今日食咗啲澱粉質，塊面超脹喎，咩事啊？我會努力減㗎啦。咁但係我呢排真係好忙啊，因為要帶我媽睇醫生咧，哇忙到嘔電。咁係咯。如果想知詳情，可以 follow 我自己個人嘅 IG 啊。咁你可以露少少咧，泡泡地咁樣着咯。因為呢個色襯，呢兩個 colour tone 咁樣襯都幾靚，即係洗水灰再加 camel 色，幾好睇。OK，nice pieces。咁另外咧，仲有呢個 T 都係新衫，呢個都好靚，呢個都幾 casual， 一件搞掂，唔使點樣襯。咁我就除一除俾大家睇。我覺得呢件 camel 都靚，呢一件嘅 camel， 呢個 camel 色比較特別啲。咁同牛仔唔同咯。仲有我呢件 top 啊，呢件 top 咧好多靚女問啦。上次我着住拍 news 嘅時候，咁佢其實係一件超級大露背啦。咁尤其是我而家曬黑咗咧，覺得係都咁樣露個大露背都幾好睇嘅。咁同埋咧，佢係後邊呢個有個窄咧，你就會有個收腰效果，同埋個 pad 咧係黐住嘅，唔會走嘅。咁少少透咯，好難做到完全唔透咯，認真。咁但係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，因為我唔係啲大胸嘅女士，所以 OK 嘅。即係如果你好大個胸，你就唔好買呢件。
因為阿朱話唔係喎，阿朱都着到喎，阿朱都 OK 喎。咁你中意就買啦。咁呢件好靚喎！哇，好好看，佢唔識講佢個顏色好睇喎，因為咧佢係黃色加藍色嚟㗎。我唔知點解呢個鏡咧有少少好似有層霧咁樣，好辛苦我自己都。因為我電話有啲油我捽一捽先。咁咧其實佢實物咧個顏色係會再彩少少㗎，同埋咧佢 cutting 咧好正，我俾大家望下，超大件，跟住係黃色襯藍色，一件搞掂啊！跟住係一種着到一件就會好睇咯，個感覺。我唔識講，你諗下都 OK 喎。我試下戴翻頂帽睇會唔會好啲啊？係咯。我諗唔係好襯我個齊音啦，呢、個咁 sporty 嘅T， 咁你可以咁樣戴翻頂帽咁樣，其實一件已經搞掂啦喎，好睇喎！呢個着上身比就咁睇靚喎，呢個都少量現貨喎，因為尤其是呢間啲 T 好快斷咧，呢啲都好快就會冇貨，咁大家要就 DM 我哋啦，298嘅啫，呢啲比較 young 啲啦，好容易着啦，其實又唔係話 young 啲嘅，即係 sporty 啲 casual 啲，兩隻色㗎，呢個係藍襯黃啊，藍襯黃色就佢個料係好厚㗎，唔係好薄嗰啲嚟㗎，係好厚實㗎，你完全唔使驚會透咯。跟住我試埋個藍白，等我一陣。哇！靚女喎，啱啱嗰個鏡頭。呢個藍白都好靚，藍白都靚，藍白都好靚喎，俾大家望下。呢啲比較中性啲又容易着，係咪好睇啊？呢件同埋佢夠闊啊！嗱，俾大家睇下先，我超大件啦。本人163，着咗一對厚少少嘅拖鞋，可能165。咁就你睇下個 link 個長度係到 pat pat 啦，跟住你又可以露少少啲泡泡地嘅裙仔出嚟啦。呢一個 cut 係超易着咯，超大件咯，係咪後邊有 print 俾大家望先？靚㗎呢件，着到個膊好冇咁橫，我覺得幾好睇幾好睇。298大家要就 DM， 同埋咧，哇好平咯！其實你買2件減30，超平，你出邊買唔到咯。同埋仲要咧，呢個料係厚實㗎喎，唔係嗰啲好薄嗰啲 T 嚟㗎喎。其實兩隻色各有各靚，我覺得。但係如果可能你驚難襯，你就揀呢隻色咯。但係如果呢一個色嘅話咧，其實啱着上身咧都好睇，會比較韓妹啲。呢個就會比較歐美啲，係啦。唔知大家明唔明？我覺得幾好睇呢件 T， 真心。同埋啱啱大力水手都好靚，大家可以 pay back 睇翻之前。大家識唔識睇 pay back？可以快鏡㗎。我覺得快鏡，我自己咧睇翻自己啲直播咧，我都好冇耐性啊。跟住我就會撳快2倍啊，快3倍咁樣睇咯。咁樣就會飛住去咧就會好啲咯。呢件大力水手。跟住我哋嚟套裝同埋呢個都好靚，呢件超瘦，一定要買啊！唔係講笑，一定要買。OK， 跟住套裝先啦，嗰啲長褲我睇下依家有冇時間同大家講啦。OK， 套裝咧呢個啱啱其實出咗個 view 影咗相嘅，聽日會 post 啦，或者晏啲睇有冇時間 post 啦。咁係個套裝 set 嚟嘅，佢係有灰色同埋有黑色。咁之前有個奶茶杏色嘅就賣晒啦。咁因為我冇補到奶茶杏色啦，咁所以咧大家要都可以訂，但我唔知停咗產未，因為韓國有機會已經轉晒季啦。佢哋呢啲咁夏天可能已經冇啦。咁我而家試一試俾大家睇先，我覺得都好靚嘅，因為呢兩隻色係最容易着啦。咁所以我報咗呢兩隻色。出個黑色好唔好咧？因為炭灰我聽日會出相，個黑色個物料係唔一樣。
OK。哇，好瘦啊！等等先，等我整一整翻處理好先。OK，呢一個 set 咧，哇，好鬼瘦啊！黐線，咁係真係好賣，講緊係398啫。咁我而家着緊黑色啦。咁其實咧佢係2件嚟嘅，但係佢一 set 啦，一定要一 set 埋。咁呢一個係裙嚟㗎，你睇下入邊係有條褲啦，然後咧佢有袋啦。咁你就咁買呢條裙咧都好鬼瘦啦已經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佢着到咧呢個位咧個肚仔呢度特登做細做窄咗，所以你會望落去我個比例咧呢度係會顯到條腰好似好鬼瘦咁樣。咁另外咧呢個 top 咧係一件 two top 啦，咁你係可以咁樣鬆開佢。如果假設你都有少肥高，想遮一遮咧，你就可以鬆開佢，唔好紮，唔好索實佢咯。即係如果條腰仔可能有少少肉嘅，你咪唔好索實佢咯。跟住如果你想好瘦嘅靚女咧，你就可以索實佢咁樣索住，跟住咧露少少腰仔咁樣出嚟。咁呢個好啱而家咁鬼熱嘅天氣啦，再加去旅行啦，呢個都一百分嘅。咁我而家呢個黑色咧係兩個物料有少少唔一樣，要同大家講下。因為呢個咧係棉質嚟嘅，灰色洗水呢個係棉嘅質地。咁呢一個黑色咧係類似風褸料，我唔知好滑身好線嘅風褸物料啦。其實佢個 cutting 係完全一樣，只係個物料上面有少少唔一樣。所以俾大家參考下，黑色呢一個咧係都好靚，即係如果你假設你係中意黑色嘅靚女咧，你可以買黑色咯，超廢啊！跟住灰色有灰色嘅靚，黑色有黑色嘅靚，都係好顯瘦，同埋今年咧都好興翻黑色嘢啦，所以大家可以參考下，我覺得都幾好睇，同埋你簡單咁樣襯頂 cap 帽已經搞掂啦，即係。唔想諗着咩衫嗰日就咁出街話靚女度啊，同埋最緊要咩超瘦，我自己都攞翻套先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喂，因為真係好舒服，完全係唔使用腦，跟住就咁求其出街着出街。咁當然你要接受到呢個 low cut 啦，同埋咧最正係佢呢個位咧係完全將你啲褲乳咧包實實㗎，超舒服。我唔知點樣形容俾你聽，但係我諗係細中大碼有啲勉強嘅，細中嘅靚女都可以着到咯，係啦。如果你唔露腰嘅話咧，條裙其實個彈性都好高，但係唯一抗傷就係佢入邊有個打底咧，你會緊咯。但係我覺得細中碼嘅靚女絕對冇問題。好穿喎，OK。咁我哋再嚟套裝，新翻嘅套裝，講咗呢個格仔先，呢個格仔我覺得好靚，呢個格仔。佢究竟係咩嚟嘅咧？而家着俾大家睇。等，我又嚟啦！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係一套 twin set 嚟嘅。着翻對鞋先。呢一套 twin set 咧都好靚，佢咧入邊係一條泡泡嘅格仔褲啦，泡泡格仔褲，跟住咧就有個外套，咁我唔扣啦，佢咁樣嘅。呢套好靚啊！呢套。佢個外套咧，嗰個層嗰個唔知隻個 cutting 做得好好嘅，俾大家望下。佢咧好似後邊有個斗篷咁啊，因為喺呢個位咧特登做多咗一級啊，所以咧你會覺得佢好型格，我唔識講，即係唔係總之唔係好型格，總之你會見到係啦，我咁樣搖喐嘅時候，你會見到佢側邊呢個位咧，其實啲恤衫做呢個位係靚好多㗎，成件事係會型好多㗎。
咁佢真係做到呢個效果啦。咁佢一 set 㗎嚇，一定要一 set 埋，冇得拆開。同埋佢個 size 係 free size 嘅，因為條褲好鬆嘅。你放心，大碼嘅靚女都會着到，因為好鬆。同埋佢係一條褲嚟嘅。咁我中碼嘅靚女咧，我就咁綁住已經 OK 啦。咁佢分別有兩隻色啦，有呢個藍色嘅格仔，呢個好好睇呢個，係啦，藍色嘅格仔，跟住仲有個白色嘅格仔，呢個係一套嘅，一套 twin set， 一套係458嘅啫，超抵，458，同埋係好 casual 咯，你着背心已經 OK， 同埋呢隻色都靚，呢隻色我試埋俾大家睇，呢個係。你當佢白色格仔啦，呢個係藍色格仔，咁我試埋個白色俾大家睇先。冇冧啊！好驚啊！好，呢一套係白色嘅格仔，兩隻色都我覺得各有各特別嘅，兩隻色都靚，睇你自己中意咩色咯。我覺得真係各有各特色，藍色有藍色嘅靚，呢個白色有白色嘅好睇，係咪啊？因為同埋佢最靚，即係呢個 cutting 咯。佢個恤衫咧唔係好長嘅啫，但係佢就做到嗰種好悠閒嘅感覺。好睇㗎，大家可以 DM 係啦，呢個好靚一套啊，458靚嘢嚟㗎，同埋條褲咧舒服嘢，易着 OK 458，同埋 free size 細到大碼嘅靚女都啱着㗎啦，放心幫到你。好，跟住落嚟咧，呢一套都係新嘅，呢套咧仲容易着，超級舒服。試俾大家睇，我一陣間同大家再高估下啲牛仔褲啊！哇，好舒服，黐線！哇！呢套仲要唔貴㗎？呢套哇！去度假一流啊！呢套呢個係個褲嚟嘅呢一條嚇，咁你中意低腰又得啦，高腰又得啦，腰到嚟呢度都得啦。咁呢個咪超高腰咯，係咪？呢個咪低腰咯，因為佢咧係有橡筋嘅，所以咧你可以任意咁樣去自己 adjust 啦。出色啊！呢個舒服嘢，咁跟住咧佢係有個外套一 set，呢個係398，同埋呢一套真係超啱去度假，超級舒服。你入邊可以着個 bikini 嘅，我自己覺得即係而家好索嗰啲咧，入邊着個嗰啲露腰嗰啲 bra 咁樣咧，咁你就可以去度假啦。因為佢係個料咧係超級無敵度假 feel， 唔識講，好舒服，好悠閒，好 soft 嘅，勁舒服，勁舒服。係好垂墜啊！係我明啦，好垂墜啊，所以你會覺得哇好悠閒啊！你如果去度假着個 bra 咁樣，跟住出邊着呢套咧已經好靚，398啫，呢套超抵咯，仲要係舒服嘢嚟嘅喎，勁舒服，係少量現貨都係有現貨喺度嘅，大家可以 DM 我哋呢一套係超級垂墜，同埋同我哋上年嗰套粉藍粉紅係完全唔一樣嘅，因為佢個料咧係完全兩樣嘢嚟嘅。呢個係好垂墜嘅，成件事係好 relax、好 chill、好holiday 嗰啲感覺，你明唔明啊 ？OK， 即係去度假風啊！好，跟住呢一件我都出下先，呢件好似未同大家出過。早春啊，唔係早秋，所以啲嘢比較開始出長袖。呢件都好靚，呢件係一條係一條裙嚟嘅，試俾大家睇啊！
肚餓㗎？點解我會咁大食㗎？好，着完。你哋有冇人同我一樣咧？好中意食辣嘢，我勁中意食辣嘢。跟住我一嚟 period 之前，我就好想食辣嘢啦。好，呢個係一條連身嘅牛仔裙啊，都有少少又你話佢好厚又唔係好厚咯，但係你而家着出去就會熱死咯。不過早秋嚟講係 OK 嘅。咁佢有分 size，我而家着緊呢個係 S， 條腰都幾細啊，即係26腰嘅。咁你見到係高腰，但係佢咧要自己打底，因為入邊係空蕩蕩的。然後咧，大家要 concern 嘅係個腰圍，因為呢度咧係都幾窄下嘅，即係等於一條短裙。即係我而家着緊係 S， 但係呢件嘢好靚，佢係一件 jumpsuit 嚟嘅。成件係冇洗水嘅牛仔，同埋啲 details 都好靚。跟住佢上面仲要做咗個叫做oversize cut 啊，好靚。你可以扣晒着又得，就咁着又得，係咪？你睇下佢個袖啊，所有嘢咧做得好好睇，真係好特登做到好闊好長。跟住呢件好靚。呢件係好靚，呢件係早秋啊，係啦，咁我扣晒俾大家睇下。呢件好靚，498。咁大家要問我哋攞腰圍嘅 size chart，因為佢係呢個係等於一條裙，咁係加 bell 嘅，不過我絕對唔建議咯，因為變咗好靚咯。但係就咁着已經好睇咯。跟住啱啱咪有塊白色嘢嘅，等陣先，係一套嘅。其實呢塊白色嘢咧就係一 set 嘅，咁佢係一個假嘅 cardigan 啦，咁然後咧個假嘅 cardigan 個質地都做得好好㗎，佢一啲都唔假㗎，佢就係俾你咁樣搭住，跟住你可以咁樣綁住一 set 咁樣，好靚啊！呢個早秋係咪啊？OK 嘅呢件好靚，因為佢啲 details 啊、線啊、紐啊嗰啲都做得好出色，所以我自己都中意。如果真係冬天嘅話，其實係可以買。應該係好好賣嘅，即係早秋，跟住咧你可以綁腰，最好就係咩綁腰，咁你可以做一個收腰嘅效果。呢個係一套㗎，一 set 間，佢係一 set 送埋㗎，498一條呢條連身裙，咁你可以訂大碼咯。我哋暫時淨係翻咗呢一條睇版。咁都好好睇，因為太早翻咯，我知道，但係冇辦法，而家轉晒貴，但係呢條都真係幾靚。OK，498。好，跟住落嚟咩？聽唔聽牛仔褲？見到好似唔係好多人，唔緊要咯，都出下咯，好冇？呢一條裙好似未試過，我試下先。呢條裙咧又係好好賣喎，想講上次 Goffy 出完之後咧，就好多靚女。賣晒喎，而家試一試先。哇，咁好着嘅，唔覺得咁好賣啦，自己都想要。咁咧，首先佢係一條長裙係咁樣嘅，然後咧佢出邊咧有一塊呢一個嘢咧係俾你搭喺度一套嘅咁樣一 set 嘅，咁咧你係可以咁樣綁住。咁佢有黑色啦，有灰色兩隻色。咁呢個咧就係哇咁好着嘅黐線，應該好多靚女買咗我哋呢條褲。
好酥誒！唔係咁好買啦，我都冇認真試過。買呢條褲個料係完全一樣，但係個 feel 係唔一樣，所以大家要留意翻。咁咧佢係呢塊嘢咧係幫你遮住個肚腩㗎。佢咧呢度有粒紐咧俾你扣嘅，咁樣扣住啦。上次 Goffy 有出過㗎，所以大家可以去睇翻 Goffy 個 live 啦。係啦，咁有黑色有灰色，咁佢呢塊俾你遮肚腩啦，遮 pat pat 啦，超出色啦。然後咧，我上身襯翻件嘢俾佢先，襯呢個啊，好嘛？唔好襯紅，我襯紅白都靚。紅白定係襯藍白？好入白啲啊，藍黃咯，好嘛？紅白啊！咁呢一個咧係一 set 嘅，都係298嘅啫。入邊咧係有個紅色嘅bra top 送埋嘅，咁我照咁樣着啦，唔好理。佢係咁樣有一個 bra top 送埋一 set。呢當佢係一個好 sexy 嘅，我唔想除嘅，咁就咁樣啦。好似哪吒嗰個肚兜。好，跟住咧。你 skip 咗我入邊件灰色先，我着咗呢件就會變翻正常噶啦。咁咧其實佢係特登 off shoulder 咁樣露啲紅色嘅 top 出嚟嘅，係啦，咁樣。哎呀，咁係好睇嘅呢個，你可以咁樣一 set 咁樣着，哇，好睇喎呢個，好舒服啊，勁瘦咯，勁舒服啊，咩事？你 skip 咗我個灰色先，係啦。佢係一件好 oversize 嘅 T， 跟住你可以咁樣 off shoulder， 然後淨係露個紅色嘅 bra top 啦，咁樣。其實呢個係好啱而家一個天氣嘅，因為又可以遮下手臂啦，同埋啲小肥嘅靚靚咧，就絕對唔需要擔心啦，可以遮到。同埋呢條裙好靚，你一啲都唔緊㗎，個腰超舒服啦，同埋佢個物料係超級 soft 咯，跟住後邊係有少開叉。原來有個小開叉，勁出色。跟住有黑色嘅，黑色睇到，黑色俾大家睇下先。咦，黑色喺邊？啊，拎咗喺邊？哦，黑色不見了，唔緊要啦。黑色我遲啲再補翻相俾大家，唔知擺喺邊。OK， 跟住我而家着緊嘅呢一件 T 咧，仲有藍黃啊，藍黃都好靚，我覺得呢個藍色襯黃色嘅 version 大家可以睇下，同埋呢件衫係超級無敵 off shoulder 啦，你有時去游水咧攞嚟套喺個泳衣出邊都 OK 啦。同埋呢個藍就襯黃，同埋入邊嗰個 top 係有箭㗎，好出色。跟住仲有隻色喎，仲有個咩啊？灰黃色，灰黃都係298隻，超大嘅。OK， 跟住接下來咧，我就同大家高呼下牛仔褲啊，好唔好啊？因為呢條超級好賣，超好賣。不過我都估到，因為佢真係好着。而家着緊呢一條係 L size 啊 ，L size。咁咧我上次個 view 係着中碼嘅，而家有少少鬆，唔知睇唔睇到個效果？都好似睇到。除咗呢嚿嘢先，係咪個個走晒去食飯啊？其實我都知道預咗嘅，不過大家得閒睇翻個 view 啦。OK， 勁好着啊！呢條嗱，我又出翻嚟啦。OK， 咁咧就係呢一條咧係一條超級充滿彈性嘅喇叭腳，咁佢係一個側骨嘅喇叭褲啦。咁我而家着緊 L size， 其實 L size 我係鬆嘅，你見到呢位都鬆。
咁我之前我係着 M 嘅，但係 M 賣晒，所以大家可以訂啦。但係 L size 咧，其實佢係充滿彈性嘅呢條，同埋仲有加大碼，可以訂，超靚，仲要着到個身材超好啦，勁瘦啦，同埋留意翻佢係9分嚟嘅，佢唔係貼晒地嘅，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。同埋呢條褲係唔需要燙咯，佢已經係直不甩咁樣冇折痕嘅，超出色，同埋勁舒服啦。同埋佢我唔識講，呢條牛仔褲好舒服，即係一如以往我哋咪買開啲好闊嘅牛仔褲啦，闊腳咧，我覺得你屋企係需要有一條呢一個嘅喇叭咯，因為好型㗎，係啦。都係講緊398啫，你係我覺得如果你屋企冇呢類型咧，你真係買一條啊，因為我自己都想要一條，真係好睇，係啊，好着啊，好舒服啊，係跟住呢一條啦，呢條就係、我個 Reels 有拍過啦，就係、前面有少少黃色嘅 dirty 咁樣嘅洗水啦，係啦，少少洗水咁樣啦，咁佢個腰咧係屬於呢個咩碼？睇下先。M size 呢個係比較屬於 casual 啲嘅，今年興嘅 Y2K 啊，俾大家睇下，即係有少少復古。俾大家睇下先，呢一個咧係佢個腰咧，其實佢係屬於有少少賴屎咁樣嘅效果啊！即係你見到呢個位同呢個位一樣啦，然後特登個浪係咁低啦，其實佢係特登做呢一個效果嘅，因為以前 Y2K 係好興呢一種牛仔褲噶嘛，係啦，咁係特登做呢個效果啦，即係個啱啱個腰喺個肚臍下邊嘅。其實呢個褲都好靚，因為佢個洗水咧洗得好 vintage，同埋舒服嘢嚟嘅。我而家着緊中碼，好靚，呢條褲都同埋個長度係啱啱好掂地啦。我163，完全係勁舒適咯，勁瘦咯。我覺得好多牛仔褲夠靚，再買埋落去我自己都擺唔掂啊！成個衣櫃都係褲。我跟住呢條迷彩啦，我都勁中意啦。但係呢條係大碼嚟嘅，所以我着唔到啦。要因為好大條啊，呢個都。我之前唔係着 M 嘅，咁迷彩我就唔再試啦。佢係一條 cargo pants 嚟嘅，比較型格啲嘅，個袋都好大啦。咁你可以撳翻我哋個 Reels 啦。咁而家都有個細中大，佢個加大都可以訂咯。跟住呢一條咧，我就係未出過 live 啦。咁我而家試下先。呢條係勁靚嘅粉米黃色啊，奶油黃啊。奶油黃，好俾大家睇下先。呢條奶油黃咧又係勁靚啦！我唔知大家可能舊客仔咧又跟開我哋就知道，我哋之前有一條奶油黃嘅 cargo pants 咧係超好賣嘅，賣到停產嘅。咁呢一條咧就係同嗰條咧個顏色係差唔多嘅，但係佢係再淺色少少，但係佢唔係 cargo pants，佢係一條直腳牛仔褲咯。你見到佢係好直身嘅，然後佢有少少 curve 啦，但係佢係我唔識講啦，佢個 length 啊，所有嘢都做得好舒服。我而家着緊中碼 M size，你買翻你個 size 得㗎啦，佢係正常碼。同埋呢個奶油黃咧好靚，佢同埋今年特別在咧，佢前面呢個洗咗少少白色，會偏白少少，好睇。呢一個奶油黃。超推，同埋佢唔會着，佢唔係以前嗰種咁闊身咯。同埋呢個色真係好少有，跟住仲有一條新番喎。新番呢一條咧係幾特別嘅，佢係兩邊唔同布嘅剪裁。試埋呢條俾大家睇啊！咁都夠皮啦，個幾鐘。
呢條都出色。今年啲牛仔褲真係好靚咯！哇，呢條好靚啊！今年啲牛仔褲咁靚嘅點算？我係你哋都唔知點買。呢條又係好靚啦！呢條咧係側邊係淺色啲啦，佢用咗2隻布去做啊。咁呢條係屬於偏 oversize 啲嘅，闊啲嘅。咁我着緊 M size 啦，中碼。哇！呢條都好靚喎。呢條細中大係啦，少量現貨啦。同埋呢條係舒服嘢咯，你會覺得佢係 boyfriend cut 啲嘅成件事。係啦 ，oversize 啲嘅。咁各有各特色啦。我自己覺得我係你哋都唔知點樣揀啦，因為我特登唔翻啲好似樣嘅牛仔褲啦，即係你會自己會分到去點樣買啦。咁一條喇叭，一條係直腳，然後前面係比較 vintage 嘅 Y2K 啦，跟住呢條就係 boyfriend cut 啲啦，型格啲嘅牛仔褲啦。係啦，你見到前面中間呢度係咁樣開㗎啦，跟住一條黃色啦，咁樣都幾難揀，都好靚。咁大家可以 DM 我哋啦，因為都有細去到加大，同埋大家可以睇翻之前嗰啲係短褲咯，短褲嘅 live。咁大家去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睇咁耐，拜拜。其實係咪錄緊嘅咧？究竟？睇下先。